Hello，Hello，我哋而家去邊啊？去迪士尼咯，而家喺英澳站，有車做緊咯，啲迪士尼音樂。其實係咪迪士尼嘅我都唔知。有車到啦。係啦，架車帶你去奇幻嘅夢想世界。我哋啱啱上咗車啊，就嚟到啦，就到啦。就到啦。你睇個前面真係好迪士尼。我哋一陣玩咩？一陣四日先，冇玩。哦 Hello，我哋到咗迪士尼啦。，Hello，今日係一個好臨時嘅活動，突然間即刻話去迪士尼，就去迪士尼。係啊，我哋出發啦。去到門口啦已經。我哋入咗迪士尼樂園啦。係啊。我哋而家去邊啊？我哋依家去揾嘢食先，因為好肚餓。咁我哋而家去火箭餐廳度食嘢啊！好啦，平時都係去開嗰度㗎，最近同埋最平都算係。Hello，我哋嚟到呢個小鎮大街，呢條街咧係可以買到好多精品嘅。係啊，一入到去就會見到㗎啦。跟住我頭咧就遮住咗個新嘅迪士尼城堡。離開。跟住呢個咩嚟嘅？呢個係個麵包嗰啲嚟嘅，應該係。係啊，隔離仲有 Starbucks 啦，有好多唔同食嘢嘅地方都有嘅呢度。仲有小食，呢個叫咩咧？大街市集係賣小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行緊去呢個火箭餐廳。而家呢一度咧就係迪士尼嘅城堡啦。係啦，就係頭先我頭遮住嗰個啦，依家就係啦，近少少咁我哋就嚟去到呢個火箭餐廳啦。而家我就試下隻雞翼先。佢雞翼都幾好食喎。到我試呢個蜘蛛俠斯巴達人漢堡包，佢應該係個蝦堡嚟嘅，佢中間有啲沙律醬啦，同埋番茄啦，仲有啲我諗係芝士，試下先。可以俾你哋睇下，牛丸入面係咁嘅。個味道點啊？諗住個包係紅色，但係其實冇咩特別，都係一個包。但係啲蝦堡如果中意食蝦嘅話，我覺得都可以試下。雖然價錢有少少貴，不過嚟得主題公園都係要比較貴，但係啲食物質素都還可以。咁我哋啱啱就食完嘢啦，而家咧就去緊睇一個新嘅表演，咁啊，即係咩嚟？即係之前話米奇幻想曲嗰度咧轉咗身，加入咗呢個 Coco 嘅元素啊嘛，我哋而家就過去望下啦。其實都唔知係咪，都係聽翻嚟，所以而家去睇下排隊有冇得入去。係啊，可惜而家個天氣咧係落緊雨嘅，所以我哋去咗睇表演先。同埋趕時間嘅關係，所以就依家去緊排隊先。係啦，其實迪士尼啲嘢食係質素唔差嘅，係只不唔差嘅過係價錢貴啲。係啦，好啦，一陣再話你哋知嗰個係咩表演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就行緊過去咧，之前係米奇幻想曲嗰個位啦。咁而家都比較多人排隊嘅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排隊先啦。我哋入咗去，而家排緊隊啦。咁一陣4點鐘先有得睇嘅個表演。
係啊，頭先以為好多人排隊啦，但係其實都係問緊啲職員咧，究竟入唔入得去係啦幾點鐘入去啦？但係依家有年飛咧，就可以入去啦。咁今日咧就係咧會員獨享嘅呢一個表演。以前嚟迪士尼咧，成日米奇幻想曲咧就係得個糖同阿 pat pat，但係依家就睇佢轉咗身之後咧，就會變咗啲咩啦。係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下次就應該唔係迪士尼。我哋啱啱就睇完全新嘅米奇幻想曲啦，好唔好睇啊？好睇啊！佢真係多咗 Coco， 但係最尾有咩？你哋自己過嚟睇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緊咧呢個 Toy Story 啦，同埋福隆山谷嗰邊嘅，去玩機動遊戲啦。我哋睇完個全新嘅米奇幻想曲之後，個天氣都好咗啲，冇落雨而家。我哋而家咧就玩呢個灰熊山谷啦。咁而家呢一條隊係要排20分鐘嘅。我哋玩灰熊山谷咯。係啊。我哋啱啱咧就已經玩完呢個灰熊山谷嘅過山車啦。咁我哋下一個就去 Elsa 嗰邊玩啦。佢有2個新加咗，最近呢年加咗嘅呢個機動遊戲。咁我哋就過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到咗 Frozen 嘅世界啦。咁我哋一陣就入去玩佢個機動遊戲啦。啱啱真係好可惜啊！去到 Frozen 嗰度咧，就佢個機動遊戲臨時關閉咗，因為技術上出錯啊。咁冇辦法啦，我哋去其他地方行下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緊呢個 Souvenir Shop 啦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隻 Chip 'n Dale，呢隻 Chip 'n Dale 好得意啊，係獨角獸嘅造型啊！咩啊？史力仔啦！雨褸版嘅 Chip 'n Dale 有2個唔同嘅版本，呢個都好得意。雖然唔知佢扮緊啲乜嘢。係咪睡衣嚟？好啦，我哋今日嘅迪士尼行程已經完結啦，我哋玩嘅嘢都玩得七七八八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要離開迪士尼啦。好啦，拜拜。